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屋企有好多嘢要添置，我哋諗咗好耐，到底邊度可以一個超市買齊所有嘢？最後咧就決定嚟到一個細個嘅 shopping centre。呢個 shopping centre咧就係得嗰幾間鋪頭啫，但係都算係應有盡有嘅。咁希望今日喺呢度可以將所有嘢買齊啦。我哋嘅第一站就係藥房啦。呢一間藥房賣嘅嘢，我自己覺得比起一般藥妝店，通常都平少少嘅。BB 用嘅濕紙巾咧，對我哋嚟講都係必需品嚟㗎。結果嚟到呢度咧，發現個貨架幾乎空晒啦，淨係得翻少量喺度啫。咁就嗱聲買翻幾包啦。BB 濕紙巾有時候如果做特價嘅話，我哋係會成箱咁買翻屋企。而家冇做緊特價，但係圍起嚟呢，一包唔使5蚊，咁其實都可接受嘅。跟住要揾嘅嘢就係我自己要用嘅潤膚乳啦，就連潤膚乳剩低嘅存貨都唔係好多。呢隻冇香味嘅凡士林潤膚乳呢，係我日常主要嘅護膚產品嚟㗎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佢都係長期缺貨咁滯㗎。今日嚟到呢度，居然發現有2支喎，咁我一定要2支都買晒。我哋喺藥房仲有一樣要買嘅嘢，就係我用嘅碎粉啦。連碎粉都係得返最後幾盒喎。咁今日唔知行咩運呢？我想要嘅嘢好似好多都就嚟缺貨咁樣，好彩都算係揾得齊啫。藥房呢一張單，即使特價品平咗25蚊，埋單我哋都要俾48蚊嘅。好彩藥房職員仲送咗玩具俾 Luna 啫。跟住呢，就到去超市買餸啦。本來見到提子，我想買嚟食下㗎，但係我見到呢一啲青提呢，細粒到好似藍莓咁就唔買啦。咁就改為買返2梳香蕉。菠蘿8蚊一個，算係偏貴少少嘅水果，但係難得當造，就揀返一隻啦。呢個禮拜成個禮拜都咁熱，咁就揀返隻細隻嘅西瓜，用嚟消暑解渴。最後我哋喺蔬果檔揀多2隻番薯呢，咁就差唔多啦。聽朝可以用烚番薯嚟做早餐啦。原本我哋係冇諗住喺呢個超市買肉㗎，但係經過肉櫃呢，我見到有雞腳賣喎，而且價錢相當平，一盒2蚊至4蚊不等，咁就買返一盒準備過2日煲湯啦。最後攞多2包米粉，咁今日就差唔多啦。臨走嘅時候，無啦啦見到呢間超市有一個 section 賣玩具，後面仲有一個 section 賣花添。今日一反常態呢，俾錢嘅時候居然排長龍喎。我哋喺超市買嘅嘢一共係38蚊嘅。咁結果呢，今日我哋喺藥房買嘢嗰張單仲貴過喺超市買嘢喎。不過都總算係呢，大部分想買嘅嘢都買得齊啦。